家好啊！我好開心咧，能夠有呢一個機會咧，同大家推介下呢個 SDTL 嘅產品。咁因為咧，我係一個真正嘅用家啦。咁我用咗之後咧，我係確實咧係覺得佢個功效咧係唔錯啦。咁同埋真正係幫到我，咁所以好開心向大家介紹嘅。咁首先咧我就用嗰個能量方塊先嘅，咁用嚟洗頭啊、洗面啊咁樣，咁出嚟個效果咧都唔錯。咁但係洗頭嗰度咧，大家可能要留意下啦，因為頭嗰一個星期咧，真係會幾痛苦㗎。咁如果你冇聽到人哋嘅介紹咧，你可能覺得真係咪整蠱嚟㗎？點解咁立啊、咁辛苦嘅咁洗咗咁樣？但係你要忍嘅，忍過咗之後咧，佢會慢慢清爽翻啦。咁而家我覺得啲頭髮咧係清爽咗啦，同埋柔軟咗，同埋係健康咗，因為咧佢係將本身毛囊裏邊咧嗰啲廢物啊，或者係嗰啲化學物質啊、染髮等等咧，嗰啲係清走咗之後咧，所以條頭髮咧係比以前係健康咗嘅。咁至於能量方塊咧，咁我愛嚟洗面啦。咁對於嗰個面部嗰個暗啞嘅顏色啊，同埋嗰啲色斑啦，但係唔係話已經好多年嘅色斑，即係可能係唔係太耐嘅色斑咧，佢係真係慢慢會淡咗。咁至於好多年嘅色斑咧，可能要長啲嘅時間啦。咁我係親身經歷咗，就係話我眼尾咧係有一啲呢一度咧就係呢啲位咧係有幾點嘅色斑啦。咁而家係清走咗啦，同埋個鼻兩旁咧，由於戴眼鏡咧，咁就兩旁咧就會有啲暗咗，同埋係一笪咁樣嘅顏色。咁亦都係而家係冇咗嘅，就係洗走咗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對我好好嘅效果啦。咁同埋係我亦都發覺塊面咧用咗能量方法嚟洗之後咧，一個星期度咧，佢係好似光亮咗啦，同埋嗰啲顏色咧係通透咗。咁所以呢個係值得一試嘅。咁雖然係貴啲啦，咁但係我覺得係有幫助嘅，咁同埋係值得嘅。